陣列7左移。咁假設我有個陣列啦，咁個名叫做 A 啦，擺整數嘅，有10個嘅元素，咁分別就 A0 啦、A1、A2、A3、A4 等等啦。咁如果我想將啲數值向左移嘅話，咁即係呢個數本來係放喺 A1 度嘅，咁我想將佢褪咗過去 A0 嗰度。咁而 A2 呢一個數呢，想褪過去 A1 嗰度，咁點寫法呢？咁我哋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寫啦。A0 嗰個擺咩數呢？就擺 A1 嗰個數。咁 A2 嗰個數呢，就擺邊呢？就擺落 A1 嗰度。咁而 A3 嗰個數呢，就放落去 A2 嗰度。咁所以要寫嘅話呢，可以加個 for loop 得噶啦。咁 AI 呢，就會等於 AI 加1嘅。咁即係如果 I 係0嘅時候呢，0加1就係1啦。I 如果係1嘅時候呢，1加1就係2啦。咁於是呢，我哋可以用呢一句 for I 等於0 I 細過9，今次唔係10啦，我做少一次 AI 等於 AI 加1，就可以將佢全部向上褪一格噶啦。咁執行嘅時候你見到啦，咁呢個係原本嘅，咁下邊呢個呢係新嘅。咁原本1呢就喺呢一格啦，就向前褪咗一格。咁我2褪咗啦，3褪咗啦。咁呢個就係 AI 等於 AI 加1啦。咁前面呢一個呢，我將個 A0 呢就首先記喺個 N 度先，然後最後呢做完晒之後呢，將個 N 即係 A0 嗰個數字呢就擺落 A9 嗰度。咁於是就好似將佢全部呢揼揼框咁樣轉咗個圈啦。咁睇翻成個 program 啦，咁上面呢度係宣告呢個陣列啦。咁呢度係只係將個數擺落去 AI 等於 I， 咁即係 A0 等於0 A1 等於1。咁啊放好晒啲數之後呢，就我哋將佢全部印出嚟，印一次，再將佢褪位 AI 定 AI 加1，褪咗位之後呢，又再印多一次。